靚仔，你識唔識㗎？需唔需要讓你兩個波啊？燕姐，夠鐘拍視頻啦喎！拍，日日都話拍視頻，我都好耐冇放鬆過啦。不如我哋今日去放鬆下，我帶你去。唔係啩，燕姐？燕姐，我哋去邊度威啊？唔好問啦，等陣咪知咯。嚟啊，靚仔！唔係啩，燕姐？呢個你都識啊？話咗你都未見過世面。我以前如果遇到工作緊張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同幾個老友過嚟放鬆一下㗎。我唔信，燕姐。你未出世嘅時候，我已經學玩㗎啦。靚仔，你識唔識㗎？需唔需要讓你兩個波啊？開球啦，燕姐。嚟啊！哇！唔玩啦，燕姐。咁快唔玩啊？係啦，真係有啲料啊你。嚟下一 part。好，走啦。靚仔老闆，我就一杯熱嘅拿鐵，少糖。OK，謝謝。哦，唔該，謝謝。燕姐，識你咁耐都唔知你中意飲咖啡喎。咖啡啊，咖啡咧就係源於我個女教會我飲嘅。因為我個女喺澳洲讀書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好叻㗎，仲識拉好多款花。嗰個時候就開始我愛上咖啡啦。我平時得閒嘅時候啊，我都會嚟飲翻杯㗎，喺呢度放鬆一下。你以為呢啲係你哋後生仔嘅專利啊？咖啡就嘆完啦，繼續下一 part 咧。走啦。燕姐等埋我啊！後生仔快啲啦！燕姐，我居然追唔上你喎！年齡係身份證上面嘅，心態係自己揀嘅。40幾歲至60歲嘅人啊，唔係話淨係識湊孫、煮飯、洗衫，其實我哋都有自己嘅愛好嘅。我好唔容易先嚟到人間一次，又唔可以話活着翻舊時嗰度嘅，趁我依家仲可以蹦蹦跳跳啊！快樂一日得一日啊！得閒咧出嚟曬太陽。保持好心情，堅持運動。60幾歲人，你都活力滿滿啊！好多朋友都話老咗咧學唔到新嘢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學唔到，而係你哋唔敢嘗試。生活唔會因為你老就少咗樂趣，只要我哋心態年輕，日日都係新嘅體驗。如果你哋有時間，我哋可以一齊約起嚟，大家年輕一下。